老闆，你管別胎呀，鋼城鐵約。依家仲有冇人唔相信自手復輪胎嘅？開始嚟，慢慢嚟，好，打齊。嗱，你好似呢啲釘吉到咁深，呢啲窿，依家咧我哋睇到有冇一樣唔怕漏氣噶嘛？呢啲係叫自修復輪胎啦。我哋依家個黑科技膠喺入邊咧又有咁好嘅。如果依家我哋紮咗釘或者吉到釘喺入邊封住，唔怕漏氣嘅。呢種輪胎咧就適合新手跑長途、跑高速比較怕麻煩嗰啲人啦。仲有就係好似啲女人開車經常車細蚊仔噶啦，如果一吉到釘嘅話咧，咁啊麻煩啦，又唔識換胎喎。仲有咧就係喺香港啊開車啊，如果吉到釘啊漏氣啊，好條胎都幾嚿水啊。如果咧裝咗我哋呢種自修復輪胎，你就唔使驚話漏氣吉釘。如果你有需要、有興趣嘅，可以隨時聯繫我哋客服。收車記得關注野馬九爺。